今日就準備教大家做一個用10分鐘就可以搞掂嘅抗炎薑黃醬，就超級適合嗰啲平時真係忙到冇時間去做一啲抗炎熱飲嘅朋友。只要每一日早上我哋用佢嚟混合一啲植物奶嘅話，就可以做成一杯好好飲嘅抗炎奶昔㗎啦。材料就係生薑末、有機黑胡椒、肉桂粉、有機薑黃粉，仲有有機嘅冷榨椰子油，最後就係水啦。其實就係簡單2步，將啱啱提到嘅食材全部倒入去鑊入邊，用平底鑊或者係奶鑊都 OK 嘅。椰子油我放咗入冰箱，所以係凝固嘅狀態。椰子油建議揀有機初榨冷壓嘅，營養會保留得更加好。將水亦都一齊倒埋落去，跟住開中細火，將所有食材混合均勻，大概2到3分鐘。醬就會變成咁嘅樣，而且呢個時候你會聞到好香嘅薑黃味。醬同埋油混合唔到嘅話，亦都唔緊要嘅，我哋先關火，等醬嘅溫度稍微降落嚟之後，倒入料理機，中低速將醬攪拌均勻。最後成品就係咁嘅樣，將醬倒入去消過毒嘅瓶入邊。密封冷藏可以保存1到2個禮拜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醬唔單單只可以去做一啲抗炎嘅奶昔嘅，我哋打蔬果汁嘅時候，又或者係撈沙律、撈一啲酸奶碗嘅時候，甚至我哋煮咖喱嘅時候，都可以加1殼落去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視頻呢就到呢一度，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